Poppy 同啲同學玩捉伊恩啊，玩到好開心。咁慢點捉人啊？快啲跑過去先得㗎！呢個 Sherwin 佢個朋友，呢個女仔 Sherwin。行翹住隻手點捉人啊？爬唔到上去。哦，捉咗個黑人啦！哦，黑人走去捉佢。搞笑，好開心！日日放學就喺度玩公園，唉，3點8放學玩到而家4、5點，仲喺度玩緊，成班都唔使做功課嘅班同學。